家好，今日我哋講一講膊頭上轉嘅動態。喺我哋舉手嘅時候，除咗舉高個肱骨之外，其實我哋嘅肩胛骨都需要有一定程度嘅上轉活動，我哋舉手先至會順加。今日我哋就一於講一講肩胛骨嘅旋轉動態，上轉 upward rotation 同埋下轉 downward rotation 嘅時候所動用嘅肌肉。喺我哋嘅肩胛骨做上轉 upward rotation 嘅時候，我哋係會動用咗我哋嘅 trapezius 同埋 serratus anterior。喺我哋做 downward rotation， 即係下轉嘅時候，我哋會動用到我哋嘅 leg dorsal 啦、levator scapulae 啦、rhomboid 同埋 pec major and pec minor 嘅。咁喺我哋一開頭嘅時候講過，膊頭舉高嘅時候，我哋嘅肩胛骨係需要有一定程度嘅上轉先至舉得高嘅。咁所以當我哋膊頭舉得唔順暢或者舉唔到好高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留意一下 downward rotation 嘅肌肉究竟有冇去有一個過分誘發嘅情況啦。譬如我哋成日都習慣去夾背或者沉肩 leg dorsal 同埋 rhomboid 呢兩組肌肉咧，好大機會會被過分誘發嘅。咁呢個情況之下，有機會影響咗我哋個膊頭肩胛骨上轉嘅能力，影響埋我哋膊頭舉唔高呢個情況添喎。所以喺下一條片，我哋就會講解一下點樣喺過分沉肩同夾背嘅情況下做訓練，會令到我哋嘅肩胛都可以保持到穩定性，同時唔會影響到我哋嘅膊頭嘅動態。所以我哋下集見。